Hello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嚟介紹呢一個咩嚟㗎呢個？記住添。唔好嚟啦，咁我哋就開始玩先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玩賭錢嘅類型啦，係。咁就睇陣先啊，揾個平啲嘅模具。等一陣啊，大佬，你去翻第二度揾翻嗰個最平嘅嗰個嘢。係咯，呢一個係發老虎機嘅，梗唔見咗嘅，真係唔見咗。有啦，我哋去翻最平嗰度，咁啊有少少級，唔好意思啊，有間200，係啦，呢個最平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係啦，我哋試下咯。佢呢一度有個提示嘅，長按呢就可以自動下轉，我哋撳長按。OK， 咁呢佢呢就話啦，有40條線俾你去中獎啦，係啦，咁就係。呢就我哋去一條消先。咁呢一度呢就可以教你要一次有錢嘅，係啦，一次喎，記住嗱，最多可以幾多？最多8萬，係咯，最多8萬。咁我哋就搞翻最細就係一個啦。贏咗啦，咁樣嘅。係啦，如果中意嘅話就係啦，就 download，唔中意嘅係唔使 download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